食檔口去埋一齊。犀利！終於有個節目啦，係可以請晒我自己最中意嘅嘉賓上嚟，大家玩啦傾偈。即係我係其中一個最中意，好安寧。因為其實我有少少嗰啲叫做公器私用嘅，就係、難得有個節目可以帶啲嘉賓可以去享受下，咁梗係揾啲我自己最錫㗎啦，亦都最中意㗎啦。係咯，可能第二輯唔見到你㗎啦，但係點解唔想再了解？對我嚟講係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對上幾次拍旅遊節目都係即係要做嘅嘢多啲嘅，即係做主持身份。但我今次做一個嘉賓，因為我真係乜都唔使帶嚟，我淨係帶我人嚟，咁我就日日都係跟住佢哋出去，咁我已經係好 relaxing， 所以係好特別嘅。我就第一次嚟賓城，今日亦都係第一日有得出去睇下啦。第一個感覺係好懷舊啦，跟住佢每一條街每一樣嘢都好有特色，即係就算一個鐵閘咁樣，跟住佢又有好多好靚嘅花插住喺度，咁我覺得係好有呢個藝術感啊！成個地方。我好欣賞檳城一樣就係好活化，即係將一啲譬如嗰個望落去表面好似好古舊嘅嘢，但係入邊咧變得好有特色，令到遊客每一個地方都會唔同，唔係一式一樣啤出嚟咁樣。咁所以阿生命去到每一個景點都覺得好開心。我連見到嗰個廁所牌我都好開心。好特別係咪？係好特別，每一樣嘢都有佢自己嘅設計，我覺得係即係每一樣嘢你都會你想停一停望一望咁樣。每次嚟到馬來西亞食嘅都係會肥嘅，實質係。係啊，我譬如你之前個個都同我話你做多啲運動先啦，呢個禮拜，所以好乖㗎，我做咗幾日。因為檳城你心咗一定有一定要食嘅，聽日蝦麵。另外約5次我都深信一定係好好食嘅。真係好好食，唔係講笑。佢個啖蝦湯啊！頭先佢哋話泡芙啊，泡芙啊，泡芙唔關事㗎，唔關事嘅蝦麵。蝦麵，你信我啊！你帶我去啦。正如頭先我講啦，咁蝦麵咧係我念念不忘嘅檳城嘅蝦麵，太好食啦！即係你第二個地方食唔到檳城味嘅蝦麵。咁同埋我終於可以喺度買咗好多肉骨茶麵啦。肉骨茶冇話俾我聽嘅。你啱啱到啫，係啦。你再過幾日我會同你講㗎啦。每次嚟都有呢個新鮮感啊，馬來西亞。做嗰個咩咯？煎堆咯，煎堆係。煎堆係。煎堆。煎堆。天氣熱嘅時候真係一個好嘅。刨冰嚟嘅。刨冰。哦。其實你係一個老馬咗啊！你咪頭先講食榴蓮係食一粒能夠。佢一粒嘅意思係一整粒。整粒啊？幾大啊？一整粒我係一整粒係啊，仲要係其實有幾粒嗰啲細嗰啲。咪咁2 kg 嗰啲咯。kg 好大咯。好少啊對我嚟講。我以前後生可以食3、4個嘅。多士其實係香港茶餐廳必有一件事嘅，冇錯。咁用榴蓮，我哋香港係多數嘅花生醬嘛。其實榴蓮同多士係超襯嘅。係啊。係超襯，大家可以係啦，去試下。但係你一定要用上乘嘅榴蓮啊，因為咧榴蓮咧經過輕微去煮嘅時候咧，係會有啲似芝士帶絲咁樣拉出嚟嘅。咁所以我今次就教咗阿 Mayan 煮咗呢個甜品啦，係香港版唔係馬來西亞版嘅一個榴蓮多士啦。如果我退休嘅話，我會嚟呢度開鋪嘅，大家唔好炒，即係記住啊！榴蓮多士係我啱啱今次整㗎，係啦。如果有人發覺佢係整咗嘅話咧，係啦，我要收翻版權費先，係啦。做嘢都冇辦法，我已經提早咗同阿仔仔慶祝啦。咁同埋佢而家嘅記憶都比較短暫啲。提早1、2日咧，佢都會覺得自己生咗日㗎啦。咁翻去再慶祝佢，覺得咦咁快1年嘅爸爸係啦。咁因為佢都仲未有太成熟嘅思考。咁但係我亦都要話俾佢知，爸爸依行就係咁咯。我又唔會刻意去遷就任何嘢嘅，因為佢爸爸真係做依行咯。咁同埋係啦，你話有冇掛住個仔？梗係有啦，梗係有啦。咁但係真係要做嘢啊嘛，爸爸咁辛苦都係想買奶粉俾佢飲啦，奶粉好貴啊，係啊。
但係呢個另一半同埋係育兒嘅好朋友，頭先你講一㗎。齊嚟咯，下次再。唔係好唔同㗎，我唔可以做電燈膽嘅，我覺得，即係有時有啲嘢要兩個去感受下成個檳城。